嗰陣時失業啊，冇嘢做咪學下嘢咯，諗住而家有嘢學住先咯。係啊，呢個啊，唔係啊，呢個啊，呢個11萬，唔係啊，呢個。學主學費又係問人借啊，嗰陣時冇錢啊，問人借錢，跟住再翻工咯，賺翻啲錢再係咁俾落啲學儲學費度咯。呀，乾乾得㗎啦。嗱，啲去啲啊，啲酒樓執笠喎。酒樓揾到第二間做啫可以，咁多酒樓，個個人都要出嚟食嘢啊。而家咖喱雞又學呢啲㗎嘛，好睇啊！呢隻肥雞啊，係啊，你話太多。呢隻咪靚咯。喂，係，而家差唔多得啦，係啊。觀塘 OK 啊，好啊，開工。咩啊？公務又行錯路啦。跟車就要時間，有時放好夜，有時放好早啊嘛，要隨傳隨到咯。佢跟車呢份工最慳啦，盡量少使錢啦，少去街啊，收入唔穩定啊。一個月人工佢有時2000零蚊啊，有時3000蚊，300零蚊車錢咯，當係1500蚊到嘅加學費啊咁咯，其他儲埋咯。跟咗你幾耐啊？跟咗過嚟，1個月到個零月啫嘛。點啊 ？OK 啊，譬如肯做冇乜所謂啊，肯做啫嘛，見嘢又做嗰隻咯。生活有壓力啊，驚冇工做啊，驚一個禮拜開得1日咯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哇咁晏嘅你，乜嘢啊？有真嘅，我頭先講咗，係嘛？啱正出嚟做嘢咧，遲早咧就死火㗎啦。用條毛巾濕嘅抹個眼咧，越抹越紅㗎。今日都唔使。咁我聽日咧？好啊！啱㗎。嗱，都話我票㗎，啱啱琴日先叫我開工，今日叫我唔使開工。有時屋企瞓唔着啊，諗啦，話遲啲點算咧？即係遲啲到我老咗，係咪又係咁搬嘢啊？搬抬有咩日咧？咁咯，又做散工咁，驚啲錢用晒啊嘛。做1年半嘢咧，時間特別快過，即係話哎呀咁多日啦，即係瞓覺第日開工，瞓覺第日開工，而家好難過啊，驚冇嘢做。